點解我嘅小朋友成日都好似同我拍拖咁，成日都黐住我，返學又會喊住咁問點解見唔到媽咪啊？其實呢一段嘅戀愛蜜月期唔係麻煩期，係一個教育嘅黃金期嚟㗎。如果你屋企有個小情人，佢成日都話好愛你，瞓覺又要揾住你，出門都要黐住你嘅話咧，咁呢條件你一定要睇到尾，唔好只係覺得佢係好黐人，黐到你好攰。其實你而家係幫緊佢，幫佢打底一身嘅安全感同埋佢嘅人際關係。黐住媽咪係咪就等於安全感好足呢？心理學家佢話小朋友特別黐其實係一個好好嘅情況嚟嘅。有陣時小朋友特別黐住一個主要嘅照顧者，多數就代表佢覺得你好可靠，喺你身邊十分之安全。呢一份嘅安全感會變成佢將來面對呢個世界嘅底氣，覺得大人係好可信嘅，世界係唔恐怖嘅。你以為佢黐住你阻住你，其實咧佢係用盡佢嘅全力去相信你。黐住你其實都係一個充緊電嘅一個模式嚟㗎。小朋友嘅心就好似一個情緒嘅充電器，一個電池，擁抱親密，成日同佢講好掛住你，呢個都係幫佢自己喺度叉緊電。電力夠嘅小朋友就會頂得住返學嘅壓力、同學嘅相處或者係陌生嘅環境，適應力亦都會比一般嘅小朋友係會更加強嘅。媽咪抱住喊嘅小朋友嘅話，其實你可以呢一刻幫到佢，就係俾一個充電嘅機會俾佢，而且都係俾佢一個最大嘅勇氣，係支持都可以俾到佢嘅喎。咁點樣去回應同埋點樣去教佢認清情緒呢？當佢喊住問點解見唔到媽咪啊？咁你唔好鬧，亦都唔好否定，只係同佢講你而家好掛住媽咪，其實你係咪唔捨得我呢？咁其實你係教緊佢咧去認清楚佢自己嘅情緒喎。有安全依附嘅小朋友咧，其實通常咧大個咧都會識得去表達自己，亦都會主動咁樣去話俾你知佢自己嘅感受，唔係一味發脾氣或者將自己收埋嘅喎。咁咧，我就會喺度小撇步教下大家。咁你如果係想小朋友更加容易去掌握嘅話咧，第一你就係先擁抱佢，第二咧就教佢講感受，第三咧亦都講清楚你幾時可以下次再見到媽咪喎。咁有陣時黐得好，將來就會更加獨立。好多爸爸媽媽都會驚，而家咁黐住媽咪，將來會變一群腳仔啊，會唔會好唔獨立啊？但係研究反而指出咧，安全感夠嘅小朋友咧，其實更容易學識會放手同埋獨立，因為佢心入邊知道，我出去闖一陣嘅時候，媽咪仲會喺度背後支持我。咁由細個開始練習一個小別離，譬如媽咪去廚房5分鐘，事後就同佢講，我轉頭就翻嚟㗎啦。然之後就話，哦係咪真係翻嚟啊？你見到啦，媽咪真係翻嚟㗎。咁呢啲經驗值儲喺佢心入邊，佢就會更加有呢個底氣同埋安全感啦。咁喺親密之中亦都要有一條界線嘅喎，黐住媽咪係好事，但係唔代表媽咪要犧牲全部嘅時間俾你嘅喎，反而有一個清晰嘅界線，等佢學識尊重同埋等待，依附安全感，亦都識得俾一啲小朋友一個界線嘅時候，佢就會知道喺學校人際關係或者拍拖，亦都係更加容易知道嗰個底線喺邊度，咁就更加容易建立一個健康嘅關係啦。咁所以咧，3個簡單嘅界線就係行程界線，要俾佢知道我嘅行程係點，幾時會翻嚟，一個承諾咁。第二就係身體嘅界線，可以抱抱，可以講我愛你，但係媽媽攰嘅時候亦都會休息一下。第3個界線就係互動嘅界線，有互動嘅時候你可以自己去做自己嘢去等住媽咪，但係同一時間你都會知道媽咪個心都喺你度㗎。咁3個界線大家清楚咗之後咧，咁小朋友就更加容易去 support 自己啦。咁最後當你嘅小朋友佢有黐住你嘅時候，你試下唔好淨係諗抱煩，不如你同自己講下，原來我喺生命中係十分之重要嘅，好好享受呢個戀愛蜜月期，幫佢裝滿佢嘅安全感，教識佢尊重、等待同獨立，將來做一個有底氣嘅人。咁希望你哋分享一下小朋友黐住自己會點樣再做。多謝大家，拜拜。